OK，咁喺 IG 度之前收集咗大家意見，仲有啲咩想睇啦？咁都有唔少人話我個盤係點樣操作啦。咁呢度就簡單咁啱得咁巧，今日就一個對我嚟講都幾算有一個里程碑啦，就係我單日喺一個我自己嘅 account 嚟嘅，呢個係我自己嘅 AMP Future 嘅 Live Broker 入邊。hit 咗10K USD 嘅 profit 啦，咁對我嚟講都幾重大，因為我之前都未試過打咁多 profit 翻嚟啦。我之前都係活躍喺 profit 嗰度啦。咁之前呢啲futures 都冇咁即係擺咁多時間落去，即係啲 live account。但係今日就好好彩咁啦，個市場都獎勵我，就打咗10K profit 翻嚟啦，總共。咁其實做嗰啲 trade 都係一啲 base on order flow 嘅嘢噶啦。咁可以簡單咁講一講啦。咁今日其實晏晝嗰陣都已經打咗1000幾左右噶啦，跟住夜晚就開盤嗰陣喺邊度咧？Around 呢一個位左右啦。咁就其實係 short 咗幾次嘅就。我咪一開始係 long 咗先，咁 long 嗰度就睇我陣間後面嗰度錄咗個，即係錄咗條片啦，就係講緊即係記錄低成個過程係點啦。咁就有打字同大家講一講，即係大概個諗法係點樣啦。咁就唔多講啦嗰邊，因為雖然嗰邊冇聲啦，但係我有打字講大家啲咩意見，因為我同個 friend 喺個 Discord 入邊傾緊偈啦，所以我就唔開聲啦。咁可以再講埋頭先最尾呢度做嘅 logic 係乜嘢咧？咁因為講緊今日係星期五啊嘛，咁你會洗走啲 option 噶嘛？咁通常我哋講緊你洗完上面就再洗一次下面，跟住就會再回調翻上去啊嘛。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固定嘅 concept 咯，可以話。跟住就係講緊呢個就係 daily 嘅 profile 啦，volume profile 啦。咁其實頭先個價格咧，即係我哋頭先做 trade 嘅時候，我就留意到，我價格嚟咗 point of control 附近啦。嚟咗 point of control 附近，我見到佢有一個類似 consolidation 嘅 range 啦，或者佢冇繼續 break through 落去啦，即係呢一個位啦。呢一個位咧，咁呢度之前前面有少少戇鳩，成日 hit break even 啦，因為個操作未咁好，其實佢 hit 完未到 P point of control 嘅呢一個位，但係自己心急咗啦，所以呢度就 hit 咗少少 loss 啦，應該-1000左右啦。咁就真正一個好嘅 trade 就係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啦，去到真係去到 point of control 呢一個時候，咁就等緊有冇一個回調嘅可能性，因為其實佢前面都跌咗幾多啦。咁你拉翻個 volume profile，你見到其實個價格主要 consolidate 咗喺下面嘅 range 入邊啦，所以我見到價格 consolidate 咗咁耐，跟住 hit 咗一個 daily 嘅 point of control，就諗緊有冇一個機會可以向上啦，打翻上去先最少啦，即係最少打翻上去呢一個 range 入邊嘅 value area high 先啦。咁其實我嘅入場都係一啲好簡單嘅 model 啦，就係講緊其實呢度就上啦上，跟住呢度 create 咗一個呢個可以話係 buy 嘅 pressure 喺呢邊啦。咁其實第一個 trade 係炒咗嘅，因為即係未咁強勁我個力量。其實啱啱就過咗呢條線啦。咁呢個就應該就係個 auction 嘅 line 啦。咁其實你做 auction market theory 即係 AMT model，其實都係講緊你就係成個市場而家係做緊啲咩？係向下拍賣啊！即係向下拍賣嘅意思就係一路向下咁樣向下跌啦，向下拍賣啦。因為就係一路向上就向上拍賣咗 auction up 啦嚟講，或者 auction down 啦。咁呢個情況下，其實最好嘅 entry point 一定係講緊入翻呢一個 buy zone 入邊先。跟住呢一個位我見到啦，我呢支 candle 完嗰一刻，我就見到兩個sellers being absorbed 啦，呢一個位兩個 sellers being absorbed 啦。咁可以睇翻 candlestick 嘅其實。咁睇翻 candlestick 入場嘅位就係呢一度啦，around 呢一個位。咁我就見到其實呢度係有一個，你當可以係一個 delta flip 啦，also 同時間係有 delta flip，但因為佢其實就掂咗呢個最主要嘅 buy zone 之後，我就睇呢個40 range 嘅 chart 啦。咁就見到其實佢有兩個 aggressive sellers 係 being absorbed 啦呢一個位，咁我就 long 咗啦呢一個位。咁我 TP 其實本身係擺 value area high 呢度嘅，但係因為我今日嘅打 profit 嘅壓力冇咁大，咁我就睇下佢有冇機會再打多啲翻嚟。咁我就擺咗喺一個
呢個 daily profile 度啦，我就諗緊佢有冇可能喺呢度做一個 break off 呢個 sell side 呢個 wall 啦，呢一個位，因為呢度就係講緊 sell side 有一個history，即係歷史以嚟今日以嚟嘅價格，其實係做咗一個呢，總之價格一去到呢一個範圍嘅時候，就係咁有人買落去啦。所以 expect 佢有冇可能打穿咗呢一個 sell wall 之後再落翻去，就譬如你話可以係 sweep 一個 ICT 嚟講就係 sweep liquidity 啦，咁呢個。或者就係其實你可以用 ICD 解釋嘅，咁咪就喺呢度 hit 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咯，呢一個位，呢個 FVG 對 FVG 有反應，所以咪落翻去咯。咁呢個時候我就繼續提啦，因為我會隨住呢個 footprint 嘅出現，我會喐我個 TP，喐我個 TP 啦。咁我見到其實繼續上，跟住啦，我 TP 就係擺咗喺呢個價位啦。咁其實啱啱好就係 5K profit 左右啦。咁我就啱啱好彩喺呢度 hit 完之後。跟住佢就落咗去啦。咁呢支 candle 都可以解讀下，就係講緊其實好明顯就係呢度呢堆嘅 buyers 啦，being absorbed 啦。因為其實價格佢 expect 呢度推上去噶嘛。你見到其實佢越嚟越高嘅時候係30幾、50幾，甚至上到係60幾，呢度50好充足嘅 buyers，但係其實佢冇 being awarded 啊嘛。因為呢啲 buyers suppose 佢哋覺得價格會繼續向上推，所以佢哋先喺呢度買入啊嘛。但係佢冇啦，價格就而家向下落。咁隨住價格向下落嘅時候，咁呢啲 buyers 俾人困住咗啊嘛，trapped buyers 咁就要被逼平倉啦，咁就價格就自然再衝落去啦，所以你見到呢度會有啲位衝得好犀利啦，或者你睇 4D range chart 其實都可以嘅，呢度就係buyers being absorbed 啦，所以佢先會翻返嚟呢一個區域入邊，就係個 buy area 入邊啦，咁就做咗一個好簡單嘅 trade 啦，咁因為本身我有4K 左右個 profit。即係4K左右 profit，所以我壓力冇咁大，所以我入咗5張 NQ 啦。咁我 short loss 其實本身呢度 entry 完之後咧，我就係擺喺呢一個 point 下面，就係擺喺呢一個absorbed 嘅 sellers 下面啦。咁我就 expect 佢一個再向上嘅升啦，即係 expansion 啦，可以話係。咁跟住最好嘅情況發生就真係佢squeeze up 咗上去啦，呢度就真係呢啲 sellers 全部俾人 absorb 咗啦，呢啲 sellers 全部俾人 absorb 晒，咁就 squeeze 咗上去，squeeze 晒呢度，squeeze 到嚟呢個價格位，咁就好好彩咁打咗5K profit 翻嚟啦，咁今日總共落嚟就打咗 10K USD 嘅 profit 啦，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幾重大嘅日子啦，因為我都未試過一日打咁多翻嚟啦。咁係咯，差唔多就係要講嘅就係呢度。你見到其實走完之後個 price action 都好亂啦，就好即係 consolidate 緊。因為其實佢已經擺脫咗一個 value area 嘅價格位啦。咁佢而家去咗即係咁樣隨住價格嘅移動，你見到其實佢嘅 value area 係一路向上噶嘛，橙色呢個區域。所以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其實佢一路會 ranging 咯，一路價格會移動咯，直到有一個位，譬如佢 break 咗呢度。舉個例子啊，呢一個價格位。呢個價格位有 aggressive buyers 買上去，有綠色波出現，咁有機會佢先會向上突破啦。唔係嘅話，都冇咩機會會向上突破嘅。所以其實就係講緊你用 volume profile order flow，咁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啲唔錯嘅 trade 啦。所以就係呢啲情況啦。咁今日都好好彩啦，打咗10K profit。咁呢條片就即係我講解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有興趣睇我點樣即係實盤操作，你可以再留意翻後面啦。因為我後面會擺翻嗰條應該19分鐘左右，我就係點樣做 trade 嗰陣諗嘢啦。但係我係以打字嘅方式啦，因為我嗰陣係同 friend 傾緊偈，所以就唔講咁即係唔開車俾大家睇啦。咁係啦，有咩問題 IG Discord 我啦，跟住祝大家之後做 trade 越嚟越順利啦，賺得越嚟越多錢啦，profit 都 pass 得越嚟越多，出到越嚟越多金，咁個人賬戶都打得越嚟越多啦。咁係咁先啦，呢度有興趣可以睇埋我後面嗰度嘅片啊。